前踢波，哇！佢哋一年先買一對鞋啫，新年嘅時候先有一對鞋。你踢爛咗啊，冇噶啦。收尾我哋又唔踢嗰對鞋咯，揾啲拖鞋咯，十字拖，仲衰。一踢咧，嗰條膠咧，用乜嘢斷啫？即係話你哋嗰一對鞋咧係做乜嘢都着過一對，踢波啦、耕田啦，佢飲都係啊，佢飲都係。邊度都係。係咩鞋嚟㗎？波鞋、皮鞋。白帆魚，以前都係咩大地牌，唔知係就係喺出面買嘅咋。落田冇噶啦，打赤腳啊，邊度有着鞋啊？咁着鞋係幾時着咧？着鞋啊，新翻學着。新嘅先生話：你哋唔好着嗰啲拖鞋，唔好睇，就個個都要着呢對鞋翻。不過有啲都係着拖鞋嘅。有冇校服㗎？你哋有白衫、藍車褲。有一個老師咧嚟咧，我哋最中意㗎啦，我都唔記得姓乜嘢，張嗱佢咧好得意嘅，佢做咗咧一個獎一個圓嘅。佢得意咧，冚個印落去嘅，獎1毫子一個嘅。以前1毫子買嘢都食噶啦。邊個咧答問題答得好咧，佢中意咧，覺得你好咧，就俾一個你，即係獎1毫子。上堂就袋住噶啦。1毫子啊！啊，我記得咧，佢話乜嘢叫空氣啊答啊嘛，我一舉手啊，我話空中嘅氣體，哇，即刻有獎。哇，答得好咁樣喎！哇，我驚人哋答咗乜1毫子喎，係咪咁容易答啊？一打鐘即刻衝去個廟祝嗰度買嘢食噶啦！以前廟祝有個小食部噶嘛，佢同廟祝講咗嘛，見到呢啲又1毫子咁樣啊嘛，佢廟祝收完之後咪同佢結帳咯。咁多唔多款式咧？佢買一個啊，款式有啲咩嘢食嘅咧？嗰陣時候個廟祝糖啊、餅啊、餅乾啊，簡單嘅啫。你僆仔夠噶啦，咁多樣係咪？買完之後等下一次攞獎。記唔記得讀過啲咩科目嘅咧？科目國語啦、英文啦，赤讀係讀乜嘢？赤讀係嗰啲乜嘢？即係講人哋寫信嗰啲係嘛？親愛啲乜嗰啲有。有冇科學啊、自然啊嗰啲㗎？有自然，科學就冇啦。衞生啊有冇咧？衞生啊，衞生就如果係6年級咧，叫我哋男生走噶。你哋唔好聽啦嚇，你哋出去玩啦。我哋同個女仔講，有啲男仔衰到死喺門口裝下，聽佢講乜嘢先咁。一聽到之後就走出嚟，大聲講，百厭嘅細路仔係嘛？